另一檔案我係咪？2017年加拿大溫哥華發生咗單殘忍嘅雙屍命案，一對受人尊重嘅老夫婦向自己屋企被害，當中行動不便嘅老伯身上竟然係有103處刀傷，而兇手作案之後向受害人屋企係舒舒服服咁飲牛奶食土，好似冇嘢發生過咁。當警方最後拉到呢個華裔兇手嘅時候，佢仲狡辯講話：我以為自己喺度打緊機啊嘛，遊戲裏邊嘅 NPC 係要斬咁多刀先會死噶。咁究竟呢個係佢嘅藉口，定係佢真係已經分唔清現實同虛擬呢？66歲嘅 Diana 係一個傳統嘅台山華僑大家庭出世，佢大半世人都奉獻咗俾醫療事業。佢喺溫哥華嘅 GF Strong 康復中心做職業治療師，做咗成26年。佢專門幫嗰啲脊椎受傷、行動不便嘅病人重新起翻身。佢份人好熱情，做嘢又極之有責任心。喺案發前3個月，佢先啱啱被溫哥華沿岸衛生局評為 BC 省醫療保健英雄。佢老公68歲嘅 Richard 已經退咗休，因為健康問題 ，Richard 行動唔係咁方便，出入都要靠行路架。呢對老夫婦結咗婚超過40年，生活簡簡單單，喺成個社區入面好受人尊重。2017年9月27號清晨4點幾，天都未光，一個叫 Regan 嘅郵差好似平時咁去到西64街派報紙。當佢行到 Diana 佢哋屋企門口嘅時候，佢呆咗，因為喺正門口附近有一把刀，側邊呢仲有一把睇落好新，但係上面呢係有少少暗紅色污漬嘅斧頭。Regan 覺得好奇怪，即刻打電話同老婆講，但係佢老婆覺得可能只係兩個老人家琴日整緊佢哋嘅花園，唔小心漏咗啲架生喺門口，嗌佢唔好理咁多啦。Regan 猶豫咗一陣，最後都係走咗。幾個鐘頭之後，嚟到中午，康復中心嘅同事發現，平時好準時嘅 Diana 竟然係冇返工，打電話冇人聽，send email 又冇人覆。同事都知道 Richard 行動唔係咁方便，佢哋擔心兩個老人家會唔會喺屋企出咗啲咩意外。於是其中一個同事 Anthony 決定揸車去佢哋屋企睇下。當 Anthony 去到門口，見到嗰把斧頭嗰陣，即刻係有不祥嘅預感。佢撳咗好耐門鐘，但係冇人應。於是 Anthony 係兜去後門，後門有條樓梯，樓梯上呢係有個明顯嘅血鞋印。後門冇鎖到 ，Anthony 推開門入去，但佢見到嘅唔係需要救援嘅朋友，而係一個徹底失控嘅地獄。廚房入面全部都係激烈嘅打鬥痕跡，地下、櫥櫃、牆全部都係血。Anthony 嚇到唔敢再行入去，即刻報警。晏晝1點45分，大批溫哥華警察封鎖咗現場。當全副武裝嘅警察揸住槍，一個一個房間搜，最後推開浴室道門嗰陣，佢哋見到呢一對善良嘅老夫婦層層疊咁喺浴缸度，佢哋全身都係刀傷，而浴缸個水喉仲開住。法醫嘅驗屍報告顯示，呢個兇手極度殘忍，完全冇因為受害人係兩個老人家而有絲毫嘅手軟。行動不便根本反抗唔到嘅 Richard 身上就足足有103處刀傷。更加令人髮指嘅係，根據法醫鑑定，呢103處傷口大部分唔係嗰把斧頭造成。兇手喺犯案嗰陣，一手揸住斧頭，另一隻手竟然係揸住一把摺刀，用摺刀喺受害人身上係割出咗無數個好淺嘅割傷。呢一樣嘢代表呢個兇手根本就唔係想一刀攞命，佢係喺度享受緊呢一個過程。而66歲嘅 Diana 因為長年幫人做康復治療，雖然佢細細粒，但係力氣一啲都唔細。面對突然闖入嘅兇手，佢展現出極強嘅求生欲，同兇手展開搏鬥。佢全身都有防禦性嘅傷口，最後因為頸動脈失血過多而死。但係 Diana 嘅死拼並冇白費。喺呢一場慘烈嘅反抗入面，兇手喺廚房跌咗頂黑色嘅帽，同時 Diana 係搲損咗兇手塊面，佢嘅指甲罅入面留低咗兇手嘅 DNA。而更加關鍵嘅係喺打鬥之中 ，Diana 嘅一滴血好精準咁彈咗去兇手副眼鏡度。而就係呢一滴細滴到連肉眼幾乎都睇唔到嘅血跡，成為咗日後將呢一個惡魔送入監倉嘅最強諜證。警方根據沿路嘅 CCTV 同證據，還原出案發當晚，即係9月26號嘅恐怖時間線。其實呢一晚呢 Diana 嘅生活就好似平時咁充實而平靜。佢傍晚先去同朋友一齊跳舞，跳完舞之後，佢就揸車去咗列治文嘅 Costco 買餸。CCTV 仲影到佢夜晚7點幾推住架超市嘅手推車，買完餸之後，佢就揸住佢架白色嘅私家車慢慢開翻屋企。但係點知當 Diana 泊好架車，打開車門攞住啲餸準備入屋嗰陣，一個喺街上遊蕩嘅黑影慢慢行近佢。當 Diana 行到門口，兇手突然衝出嚟，面對呢個突然嘅襲擊，Diana 死命掙扎，佢大嗌同反抗，
兇手為咗唔俾佢出聲，對佢係落咗毒手。而就喺呢個時候，屋後面傳嚟腳步聲，原來係 Richard 頭先聽到有聲，佢撐住個行路架，慢慢行入廚房睇下咩事。而呢一個兇手退咗去1樓條樓梯後面，等老人家行近，然後再次發動致命嘅伏擊。作案之後，呢個心理質素極為變態嘅兇手並冇即刻走，反而喺呢一對老夫婦屋企開雪櫃、飲牛奶、食土，足足係逗留咗2個鐘23分鐘。之後，兇手係攞走埋死者條車匙，直接揸走死者架車逃離現場。當晚，警方喺距離案發現場唔遠嘅另一條街，揾翻咗呢一架被人遺棄嘅私家車，又喺附近另一間屋嘅門前揾翻條車匙。警方即係布落天羅地網，希望等兇手翻嚟攞架車。但佢哋等咗成晚，直到第二朝8點，兇手都冇再出現。溫哥華警察好清楚，佢哋面對嘅係一個極為危險，而且係有反偵察意識嘅冷血殺手。佢哋出動咗200幾個警力，一定要將呢個惡魔揾翻出嚟。而突破口呢，就落喺遺留喺現場嘅嗰把斧頭上面。雖然把斧頭係有血跡，但係手柄上嘅商品條碼依然係好清晰。警察根據呢個條碼確認把斧頭係嚟自加拿大連鎖五金鋪 Canadian Tire。翻查 Canadian Tire 嘅 CCTV， 警方有重大嘅發現。喺案發前2個星期嘅9月13號夜晚8點，一個後生嘅亞裔男子用現金買咗把斧頭、一把摺刀、一對手套，仲有留喺現場嘅嗰頂帽。但係因為疑犯用嘅係現金俾錢，警方依然係查唔到佢嘅真實身份。於是警方喺案發現場同 Canadian Tire 附近嘅社區佈置咗大量嘅巡邏警力。而1個幾月之後，一個熟口熟面嘅身影終於出現。警方一路跟蹤佢行入一間銀行，然後呢，警方向銀行係攞咗呢一個男人嘅身份資料，但係單憑個樣仲未夠做證據定罪，佢哋需要呢一個男人嘅 DNA。為咗唔打草驚蛇，溫哥華警方係上演咗一幕無間道戲碼，佢哋派咗個外形出眾嘅女便衣探員扮成普通市民喺街頭呢扮撞到呢個疑犯。便衣探員呢手攞一支未開嘅礦泉水同一樽藥。行埋去，好客氣咁問：唔好意思啊，我隻手整親，你可唔可以幫我擰開樽水同樽藥啊？呢個冷血殺手完全冇防備，順手咧就擰開咗。大家可能會諗，輕輕擰開個水樽蓋啫，咁都會有 DNA。呢一個咧，其實正正係警方精心設計嘅做法。水樽蓋邊位咧，係咪有一條條凸起嘅嗰啲防滑坑紋？當嫌疑人用力揸住個蓋一擰，咁呢啲坑紋呢就好似一個微型嘅芝士刨咁，再加埋旋轉嘅強大摩擦力，就會將佢手指表皮嘅皮屑細胞刮低，再加埋啲手汗，就好似天然嘅膠水咁，將呢啲微量嘅 DNA 係死死咁黐實咗喺呢個蓋度。就憑住呢啲肉眼根本就睇唔到嘅細胞，實驗室好快係有咗 DNA 鑑定結果。樽蓋上嘅 DNA 同受害人 Diana 指甲罅入面嘅 DNA 完美吻合。2017年11月6號，警方係正式拘捕呢個嫌疑人。Rocky Rambo. Do you know Rocky Rambo? Well, I know a Rocky Rambo. Yeah. You look like Rocky Rambo, do you? Not much, no. Is that but that's obviously the name that your parents gave you. Yeah. Kiss, I mean. 呢個疑犯呢叫 Rocky Rambo Waynam Cam， 中文譯名呢金偉南。1992年喺香港出世，案發嗰陣佢得25歲。佢自己都講話佢唔中意 Rocky Rambo 呢個名。Rocky 同 Rambo 咧係荷里活巨星史泰龍所飾演過嘅最出名嘅2個角色，一個係打唔死嘅拳王，一個係大開殺戒嘅越戰美國特種部隊隊員。將呢2個象徵住暴力美學同個人英雄主義嘅名疊埋一齊，喺外國人耳中咧就好似係有人幫自己個仔改個名叫蝙蝠俠超人一樣咁誇張。但係 Rocky Rambo 個老豆係好中意史泰龍。佢就真係直接將呢2個角色名寫咗落個仔張出世紙度，但係一個咁霸氣嘅名反而成為咗佢一世嘅詛咒。讀完中學之後，佢跟屋企人移民加拿大，但係因為呢個名，佢喺學校係受盡同學嘅嘲笑同欺凌，佢融入唔到當地生活，性格變得孤僻，好難同人相處。
佢喺卡加利大學讀經濟學，而且成績唔錯。但係畢業之後，佢一直揾唔到工，身邊亦都冇朋友。為咗逃避現實，佢將自己徹底封閉喺虛擬嘅遊戲世界入面。2017年7月，喺案發前2個月，佢搬咗去溫哥華，租住嘅地方離受害人屋企只有短短2分鐘車程。嚟到溫哥華，佢每日做嘅事依然係打機。警長 Leah Terpsmart 行入審訊室，嘗試去用溫柔攻勢融化佢嘅防線。警長同佢傾閒偈、傾愛好、傾打機，甚至咧喺審訊室陪佢一齊食飯。金偉南對呢一種關懷似乎係好受落，同警長有講有笑，睇落咧就似一個係完全冇殺傷力嘅鄰家大男孩咁。但係只要警長一將話題轉到謀殺案度，金偉南就淨係識回覆無可奉告。隨住時間嘅推移，警察決定攤牌。佢哋同金偉南講，現場嘅 DNA 同所有證據已經係將佢釘死，佢將會面臨雙重1級謀殺控罪，下半世都要喺監獄過。How long have you been in the police department? 27 years. That's long. It is long, isn't it? I'm going to tell you how long it is, Rocky. It's been a very long time when somebody is faced with something like this, that someone opts to sit coldly and offer no apology, no remorse, no. If I say, what? You're gonna release me? No, it isn't about that. Don't you understand that after all this conversation, you're not being released? No matter what. I know. You've killed 2 people, man. You're not going anywhere. This isn't about being released. This is about helping other people. But you don't care about that. That's all I've been talking about all night, is you helping other people. You've done enough to hurt other people, that's for sure. But you're just sitting there coldly. I don't have anything to say. I don't really give a shit. You're not me. No, I certainly am not. Because you know the difference? I have empathy for other people, and I care about No, other you're people. not being charged for murder. I didn't kill anybody either. That's the difference, man. What do you want to say about this, Rocky? You know, Rocky, I can sit there and I can feel that you are feeling something. I can see that you're emotional. Why aren't you taking this chance to at least express remorse? Maybe today you're not ready to talk about the whole ugly story, but at least say you're sorry. For what? For what? You're an animal. 警長專登係留佢一個人喺房，想睇下佢有啲咩反應。而鏡頭呢，清清楚楚係錄低咗呢一幕。黐狗線，人都冇殺，代表咩唔住？殺咗人就對唔住啫，黐狗線。2020年2月，呢一單萬眾矚目嘅雙屍案正式開庭。面對無可反駁嘅 DNA 鐵證，金偉南終於係認咗人係佢殺嘅。但係點解要咁做？動機係乜？佢冇任何嘅解釋，而且佢係死都唔認罪，因為佢嘅辯護律師呢，請咗個心理專家上庭作證。專家喺庭上拋出結論：金偉南有嚴重嘅心理問題，佢根本就唔知道自己殺緊人。專家話，金偉南每日玩暴力嘅角色扮演遊戲 Skyrim 長達15個鐘以上。佢長年將自己封閉喺虛擬世界，已經係完全分唔清現實同遊戲嘅分別。喺案發當日，佢產生咗嚴重嘅幻覺，以為自己打緊機，執行緊一場獵殺 NPC 嘅任務。而當檢控官反問點解要對毫無反抗能力嘅 Richard 落手103刀，專家嘅解釋係更加荒謬。佢話因為 Skyrim 呢個遊戲世界入面，角色俾人劈低之後，你一定要繼續去攻擊，直到呢個 NPC 完全消失，失去生命跡象為止。金偉南呢，只係將自己代入咗喺遊戲規則入面，所以先會過度傷害。為咗令法庭信呢一套理論，辯方律師係向法庭申請咗一個好罕見嘅舉證方式。律師呢，竟然喺莊嚴嘅法庭入面放咗個大熒幕，當堂開咗呢隻 Skyrim 遊戲嚟玩。佢仲嗌金偉南對住個畫面做實況旁述。
佢哋將一個審緊2條人命嘅法庭變成好似打機直播間咁。而當個律師喺熒幕上操控角色同遊戲入面嘅 NPC 戰鬥，最後殺死咗個 NPC 嗰陣，金偉南望住熟悉嘅遊戲畫面，竟然係忍唔住喺法庭度輕輕笑咗出嚟。面對辯方呢一套將責任推晒俾打機嘅甩身大計，檢控官喺法庭上直接掟出金偉南案發前幾個禮拜嘅電腦搜尋記錄。記錄顯示佢喺殺人之前根本就唔係去揾啲咩遊戲攻略，佢揾嘅關鍵字係點樣清理犯罪現場同埋電擊槍。一個話自己分唔清現實同虛擬，以為自己打緊機嘅人，點解會提前2個星期用現金去買褲頭買手套？點解會提前上網查點樣清理真實世界嘅犯罪現場？佢殺完人之後，仲識喺受害人屋企個雪櫃揾水蜜桃嚟食，揾牛奶飲，仲識偷走死者架車。呢啲叫精神錯亂？呢一單根本係一場經過精心策劃、殘忍到極點嘅冷血謀殺。而且喺庭上仲出現咗咁樣嘅一幕，金偉南死撐話自己當晚出街嗰陣根本就冇計劃要傷害任何人。檢控官即刻反問佢：帶埋你把斧頭、2把刀、手套同埋你頂帽？點知金偉南竟然笑咗出嚟，加咗句：仲有洗頭水添。2020年7月28號，法庭迎嚟最終嘅宣判。法官用極之嚴厲嘅措辭，徹底駁回咗呢一套荒謬嘅打機甩身論。法官指出，兇手好清楚自己做緊乜，佢專登係揀嗰啲弱小過自己嘅老人家落手，犯案手法係極度殘忍，而且事發到而家都冇流露出一絲一毫嘅悔意。最後，法庭裁定金偉南2項1級謀殺罪名成立，判處終身監禁，25年內不得假釋。